感恩，因為我們又活了，我哋能夠嚟到你嘅殿裏邊去敬拜你，呢個係何等大嘅福分！今日早上我哋繼續嘅紀念到我哋教會差遣出去嘅古巴短宣隊，感謝你，你賜恩保守俾我哋嘅短宣隊喺過去嘅第一隊、第二隊，亦都係能夠平平安安嘅去，平安嘅返。但係更加重要嘅係，我哋睇到佢哋腳所踏之地，無論係邊一個嘅地方喺古巴，都係得到上帝你豐滿嘅恩典。求你繼續嘅賜福俾我哋第三隊。今日係佢哋第三日嘅服侍，佢哋會好忙碌嘅去到唔同嘅教會裏邊去服侍、去分享。我哋求你賜福俾佢哋，繼續賜俾每一個隊員，特別賜俾岑牧師、岑師母夫婦，佢哋有健康嘅身心靈，有好嘅狀態，有好嘅聲音，能夠繼續嘅去將到上帝嘅說話、上帝嘅恩典、真理、福氣帶到俾當地嘅教會。我哋一間咁微小嘅教會，我哋實在唔能夠想像神你會揀選我哋能夠去賜福，藉着我哋去賜福俾古巴嘅教會。所以願意你繼續嘅你施恩幫助，讓到我哋第三隊嘅短宣嘅呢個宣教隊能夠係繼續嘅去服侍，讓佢哋亦都能夠平安嘅歸來。我哋將今日我哋所要學習嘅道理，求你叫我哋能夠記喺心裏邊。講嘅人、聽嘅人都唔完美，但係求你親自嘅加恩加力俾我哋，願意聖靈作為我哋嘅保惠師，引導我哋進入一切嘅真理。求你潔淨我哋嘅心懷意念，俾我哋有一個謙卑受教嘅心。我哋嘅祈禱感謝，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喺波蘭嘅集中營，有一位被囚嘅年輕有為嘅猶太裔嘅建築師，佢個名叫做西門衛森特爾 Simon Wiesenthal。而集中營裏邊設有一間嘅軍人嘅醫院，衛森塔爾被安排到呢一間嘅醫院裏邊去做清潔，每一日都要清理呢一間嘅醫院嘅垃圾。一個早上，衛森塔爾佢工作嘅時候，有一位嘅護士行到佢身邊問佢：你係咪猶太人？佢話係。於是呢位嘅護士就帶佢去到一個嘅病房。去到呢個病房嘅時候，護士就將佢帶到一個身受重傷、全部包晒紗布、奄奄一息嘅德國嘅年輕軍官嘅床邊。一位嘅軍官，佢個名叫做卡爾，全身包住紗布，佢幾乎唔能夠講嘢。而當衛森塔爾去到佢嘅床邊嘅時候，呢一位嘅軍官立刻好激動嘅去揸住佢嘅手，然後同佢講：佢話喺我死之前，我必須要同一個猶太人去傾傾，我要向呢一位嘅猶太人承認我過往所做嘅錯事。我必須得到呢一位嘅猶太人嘅饒恕。然後卡爾佢用盡佢嘅氣力去敘述佢講到當佢作為軍人喺追捕撤退嘅俄國人嘅時候，有30個佢嘅同僚德國士兵中伏死咗喺俄國人嘅手上。為咗報復卡爾同埋佢嘅戰友，簡直喪失咗佢哋嘅理性，就將怒氣發泄喺一啲無辜嘅人身上。佢哋就包圍咗大概300幾個嘅猶太人，將佢哋全部趕入去一間嘅建築物嘅裏邊，然後佢哋用手榴彈
去炸掟落呢間嘅建築物裏邊，然後淋上汽油。而當呢啲裏邊嘅猶太人要走出嚟嘅時候，佢哋就喺外邊用槍去射殺呢啲逃跑嘅人。卡爾好情緒激動嘅，佢講到其中一個令佢好難忘、好折磨佢嘅情景，就係其中有一個幾歲嘅細佬哥，佢嗰種淒厲嘅叫聲係令佢唔能夠去忘記。之後卡爾喺一個嘅戰役裏邊受咗重傷，因此佢而家要躺喺呢一個嘅病床嘅上面。最後卡爾懇求嘅同西門衛辛塔爾講，佢話：我帶住滿身嘅罪污，喺我等待死亡嘅幾個漫漫嘅長夜裏邊，我一次又一次嘅渴望去揾一位嘅猶太人，將呢一件事講俾佢聽，希望祈求佢嘅饒恕。我知道我咁嘅要求可能對你嚟講係好過分，但係如果我得唔到你嘅饒恕嘅話，我就死唔眼閉。喺聽嘅時候，衛辛塔爾好想立刻離開呢個現場，特別佢聽到佢嘅同胞係點樣被殘殺嘅時候，但係佢冇辦法。佢聽完咗卡爾講呢一番嘅說話之後，佢仍然嘅沉默，諗咗好耐，最後二話不說嘅，佢拼命嘅用力嘅脫開卡爾嘅手，然後佢就快步嘅離開咗呢一個嘅病房。卡爾死咗。喺佢離世嘅時候，佢得唔到任何一個猶太人嘅饒恕。但呢個故事仲未結束。事後，衛辛塔爾懷疑自己其實到底嗰日係咪做錯咗？佢感覺到痛苦萬分。喺戰爭之後，佢曾經去過揾卡爾嘅媽媽去同佢傾，想知道卡爾當日嗰種嘅悔罪係咪真誠？但係佢得唔到答案。喺戰爭結束嘅20年之後，佢覺得有必要將佢嘅親身經歷寫出嚟。喺呢個故事嘅結尾，佢提出咗兩個好沉重嘅問題。第一個問題係喺垂死嘅納粹軍官卡爾身旁，我嘅沉默係啱定係錯？第二個問題係，如果係你會點樣做？之後，衛辛塔爾將佢呢個自傳寄俾有51位嘅學者同埋宗教嘅領袖，徵詢咗佢哋對佢當日所作所為嘅意見。喺1969年嘅時候，衛辛塔爾就將佢嘅經歷連同所收到嘅回應集結起嚟，出版成書，並且開名叫做《向日葵 The Sunflower on the Possibilities and Limits of Forgiveness》。其中絕大部分嘅學者、宗教人士都認為衛辛塔爾所做咗嘅係正確嘅決定。佢哋認為衛辛塔爾冇義務，亦都冇權力去饒恕卡爾，因為德國人對猶太人嘅大屠殺實在令人髮指。而著名嘅德國嘅哲學家同埋社會學家馬古沙 Herbert Marcuse， 佢有咁嘅見解。佢係一個人總唔能夠生平濫殺無辜，然後喺臨死前藉着悔改可以期望得到饒恕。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假如你係衛辛塔爾嘅話，你會唔會饒恕呢一位德國垂死嘅傷兵？你會點做？你會同佢講啲乜嘢？其實以上呢一個例子係比較極端一啲，我諗唔會發生喺你嘅身上。但係我相信你都會同意，我哋人生在世難免喺人際關係嘅裏邊，特別係一啲比較親密嘅關係，
多多少少都會受到傷害。當我哋嘅心靈受到傷害嘅時候，或者現代嘅一個比較專業嘅字眼叫做創傷 （trauma）， 我哋應該點樣去處理？喺過去嗰幾十年嘅裏邊，北美洲甚至香港其他嘅地方，嗰個助人嘅行業 （helping profession） 都相當重視呢個創傷嘅治療。事實上，關於醫治人際關係所帶嚟嘅種種嘅創傷，除咗喺心理學界、喺精神嘅醫學界，聖經亦都提供咗良藥。呢個良藥係乜嘢呢？一個詞就係饒恕。咁所以今日我想從大家從聖經裏邊，我哋比較原則性嘅概略性，我哋去睇下聖經對於我哋有關作為基督徒嗰個饒恕嘅教導。不過由於今日只不過係一篇嘅講章，時間唔容許我可以涵蓋饒恕嘅各方面嘅問題，所以如果喺今日崇拜後或者日後嘅日子，大家對饒恕呢一個課題有乜嘢嘅意見，有乜嘢嘅問題，我歡迎你同我可以傾。講到饒恕呢一樣嘢，我諗人人都對有饒恕呢一個有唔同嘅了解，甚至我哋對饒恕有啲嘅誤解。因此，讓我哋先我哋睇饒恕嘅本質。第一項，首先我哋睇下乜嘢唔係饒恕。What is not forgiveness？ 第一，饒恕唔係容忍罪惡，饒恕亦都唔係為別人嘅行為揾一個嘅藉口，饒恕亦都唔係去抹殺已經發生咗嘅事實，不予以處理。饒恕亦都唔係任得人去欺負，任人去踐踏。而事實上，饒恕嘅需要正正係基於確認到別人係曾經傷害過自己，無論佢哋嘅動機係點，對方都必須為自己所作嘅負責任。但係當然嗰個受傷嘅人，佢領受呢一樣嘢嘅人，佢自己都有啲責任。呢度我哋今日冇時間去講，不過我哋會詳細去講，就係饒恕。英文有一句流行嘅説話叫做饒恕並且忘記，大家可能聽過 Forgive and forget。呢句説話係一句都幾流行嘅説話，但係當我哋諗翻起喺現實上，你諗翻起你自己嘅經驗，其實心靈嘅創傷往往唔係容易喺記憶裏邊嘅去消失，唔係好似我哋電腦，我哋用電腦，我哋如果有一個嘅檔案，我哋撳個 delete 就應該冇咗啦，係咪？係咪？當我哋受到創傷嘅時候，唔係你喺你個心靈裏邊撳一個掣 delete 就唔記得噶咯，唔係。事實上有啲創傷甚至會永遠留喺我哋嘅腦海裏邊。乜嘢係饒恕呢？真正嘅饒恕係乜嘢呢？我去了解，從聖經亦都從心理學去了解，係包含咗創傷嘅記憶已經唔再帶嚟個人情緒上嘅痛苦同埋纏繞，並且傷者對佢嘅創傷嘅經歷有療愈同埋更新性嘅體會。呢個就係我對呢個饒恕所作嘅定義。我哋睇咗饒恕唔係乜嘢，我哋睇下饒恕係乜嘢。我哋頭先所讀嘅經文裏邊，馬太福音嘅第6章第12節，佢點樣講呢？佢話寬恕我哋嘅虧欠，和合本譯做債務，如同我們也寬恕了虧欠我們的人，或者和合本叫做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馬太福音嘅第6章第12節呢度，用欠債去形容人所犯嘅錯誤、所犯嘅罪。呢個字係原文嘅呢個饒恕呢個字其中一個好主要嘅意思。因為人必須為所犯嘅錯、對別人所造成嘅傷害作出賠償，或者受到應得嘅懲罰。呢個係公義嘅原則 ，the principle of justice。
而饒恕嘅基本嘅意義係乜嘢呢？就係對別人所犯嘅錯或者罪惡唔要求補償，受害者願意放棄報復嘅權利。受害者願意放棄報復嘅權利。喺心理嘅層面裏邊，饒恕係放開傷害所帶嚟種種情緒嘅後果，例如對犯錯者、傷害者、加施害者嘅憤怒、怨恨同埋憎恨。饒恕係一種意志嘅行動 ，an act of will， 係個人決定去承受另外一個人所犯嘅錯所帶嚟嘅後果，同埋包括咗心理方面嘅影響，並或者係個人喺佢利益上一啲嘅損失。例如話喺多年前，我揸車去，我同我太太揸車去溫哥華島旅行嘅時候，我哋有一次我哋去洗車，洗完架車之後就泊咗喺洗車場嘅外邊嗰個地方，咁就係一個雜貨店嘅附近嘅路。咁另外有一架車就埋去嗰個嘅雜貨店裏邊咧，去買咖啡。買完咖啡之後，佢 back up 嘅時候，我諗嗰陣時未有 back up camera， 佢架車起碼冇啦，我架都冇。咁佢一撞就撞到我，呢個係好正常嘅事。大家有冇試過啊？好正常，所以而家有 back up camera 幾好嚇。咁佢撞完我之後咧，嗰個男人佢就落車佢睇下。咁佢因為佢 back up 撞到我架車泊喺度，佢知道係佢錯。但係佢媽媽咧，一個老人家就心不忿喺度鬧我。佢話：點解你好怕唔怕？你泊咗喺嗰度啊？等我哋好撞你咁樣。咁佢阿媽咧仲係不斷嘅去一路喺度鬧，又即係鬧。咁個仔咧就係即係話：媽，你唔好你唔使啦，得㗎啦，我同佢處理啦咁。咁我同我太太，我特別我咧，我睇我戥佢好難受。我話慘，我話呢個仔做仔真係好慘喎。即係如果同個阿媽一齊相處，真係好攞命喎嚇。咁咧我都知道咧，如果嗰啲做仔嘅有個阿媽好攞命咧，係點攞命法我都知嘅。咁所以咧當時嚟講咧，咁我睇下我架車，佢撞嗰架車其實係我個女嘅，撞凹咗個沙板。咁我諗下都唔係好嚴重啫，係撞爛咗。咁要修理嘅。咁我於是咧我就同佢講，我話唔好意思，我同佢講，我話咁啦，我話你同你阿媽開車走啦咁樣。我同你阿媽開車走啦，即係你上車走啦，唔使理啦 ，OK。咁呢個人唔敢相信，佢話係咪係真啊咁樣？咁我話如果你相信呢個世界係有主嘅話咧，咁咧就你 OK 嘅。咁佢話，我問佢你有冇返教會？佢話有。佢話我返去嗰邊嗰個山嗰間浸信會。咁我話我係浸信會嘅牧師。咁我哋走啦。咁於是咧佢話佢唔信啊。佢話你係咪禮真㗎？即係咪講真嘅話你氹我？我話係啊，你走啦，走啦，走。走咗之後咧，我就二話不説啦。咁啊送佢走啦，即係 say goodbye 祝福佢。咁佢阿媽仲喺度嘈，即係繼續喺度嘈。入車前都仲喺度嘈。唉，我真係好慘。一路咧佢走嘅時候，我都戥佢凄涼。咁我同我太太講，我真係戥佢個仔慘。我話，所以我想講乜嘢咧？就唔係我好人，我但係想講一樣嘢，就係乜嘢叫饒恕咧？就係我免咗個賠償。咁我之後咧，我揸翻嚟 Edmonton 之後咧，咁我就去整啊，唔係好多啫，500蚊啫。嗰陣時平嘅，而家要起碼5000啦。而家乜嘢都貴晒，通貨膨脹嚇。呢個就叫做饒恕啦。我同我太太講，我話我哋成個旅程都咁開心，唔好因為一件咁嘅小事就令到我哋成個旅行都唔開心。但係咧，我話如果下個禮拜我仲去教會，喺嗰度去教會講道咧，嗰個弟兄坐喺度嘅時候咧，我係可以見，我係有面目可以見佢嘅。我希望佢阿媽都會去，如果嗰日要聽下呢啲。大家明咩叫饒恕嘛？就係我放棄別人要賠償我損失嘅權利，呢個係物件啊。饒恕
係白白施予嘅行動，唔在乎對方嘅反應。因為饒恕首先係人同神之間嘅事，而且先係為自己做。嗱，我再強調，饒恕係先為自己做，唔係為別人做。饒恕係神嘅恩典，係神賜俾人去處理人際間嘅傷害最有效嘅方法。因為喺呢一個不完美、充滿咗罪惡同埋不公義嘅世界嘅裏邊，不論人嘅全心係有幾善良，人際關係難免會產生衝突、誤會同埋傷害。饒恕可以制止人彼此傷害嘅惡性循環。雖然饒恕唔能夠改變已經發生咗嘅事實，但係卻能夠幫助人去面對過去所帶嚟嘅不良嘅影響，因而防止將來可能會再發生嘅錯誤。呢個第二點，我哋睇第三點。作為基督徒，我哋一定要饒恕。點解呢？我哋睇第三點。第一，饒恕係神對信徒嘅吩咐嚟嘅，唔係你可以做可以唔做，你中意就做，唔中意就唔做嘅事情。因為我哋犯罪，首先我哋係得罪神，我哋每一個人都犯罪，每一個都係罪人。我哋先得罪神，而神係透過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所作成嘅工作，先赦免咗我哋，饒恕咗我哋，免去咗我哋去受罪嘅刑罰。然後佢吩咐我哋作為信徒，佢嘅子民，作為耶穌基督嘅門徒，要彼此嘅去饒恕。我哋好熟悉嘅，頭先我哋都讀過嘅，我哋對嗰篇叫做主禱文馬太福音嘅第6章第9至到13節，我哋好熟悉。我哋好熟悉就係話免饒恕我哋嘅虧欠，好似我哋亦都饒恕虧欠咗我哋嘅人。但我想大家留意睇嘅係呢一個主禱文呢一段嘅注腳嗰個 comment， 跟住睇第14、15節，佢話：如果你要知道，如果你哋寬恕別人嘅過犯，你哋嘅天父亦都會寬恕你哋；如果你哋唔寬恕別人，你哋嘅父亦都唔會寬恕你哋嘅過犯。喺主禱文嘅裏邊，冇任何嘅祈求係有一個注腳，係唯獨呢一個處作為一個注腳。呢段嘅經文，佢嘅意思並唔係話我哋可以藉着饒恕別人嘅過錯而賺得神嘅赦免。佢嘅意思係神赦免嗰啲真心悔改嘅人，而真心悔改嘅人其中一種好重要嘅表現，就係有一個願意饒恕別人嘅心。饒恕唔係我哋饒恕別人，唔係我哋得到神嘅饒恕嘅條件，乃係我哋得到神嘅饒恕嘅證明。而一個真心悔改嘅人，認識到自己得罪神，係遠遠超過別人得罪自己。別人得罪咗我哋嘅時候，我哋係有喺傷害，呢種傷害帶嚟不公平，我哋覺得唔開心，唔應該係咁。我哋好多時候將呢啲嘅錯將佢放大，但係我哋忘記咗原來其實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未成為基督徒之前，我哋犯罪得罪神嘅罪係遠遠大過別人得罪我哋。咁呢個要讓我哋記得，所以作為主耶穌基督嘅門徒，我哋點樣對待別人，必須建基喺神點樣去對待我哋。神既然饒恕咗我哋亦都應該去饒恕別人。而事實上喺主禱文呢一個嘅祈禱嘅裏邊，呢度話俾我哋知，饒恕別人同我哋被神去饒恕係分唔開嘅，好似一個銀仔嘅兩面一樣。一個肯饒恕別人嘅人，乃係一個真正蒙神嘅恩典嘅人。一個唔肯饒恕別人嘅人，係將自己同神嘅愛同埋饒恕係隔絕咗。有一次有一個嘅教友對我哋都好熟悉嘅衛斯理約翰牧師，佢講咗一句咁嘅說話。佢話：牧師，你知唔知道？我從來都唔饒恕人嘅。
I never say sorry。衛斯理牧師聽咗之後，好有智慧咁講，呢啲我哋牧師都要學嘅。佢話：弟兄啊，咁我希望你永遠都唔會犯罪。除咗神嘅吩咐之外，仲有第二方面，饒恕亦都係信徒生活嘅方式。喺哥羅西書嘅第3章第12至到13節，頭先我哋所讀嘅，呢度話俾我哋知，所以你哋既然係神嘅選民，神所揀選嘅，係聖潔蒙愛嘅，就要穿上以下嘅其中一樣嘢，呢個憐憫、恩慈、謙卑、謙和、忍耐嗰度，然後跟住落去解釋。呢啲謙和、謙卑、恩慈係點樣表現出嚟啊？就話如果有人對另外一個人有埋怨，和合本叫做嫌隙，總要彼此寬容，互相饒恕。佢再講呢個饒恕嘅基礎係乜嘢？主怎樣饒恕了我哋，我哋亦都要照樣饒恕別人。信徒既然係神嘅選民，聖潔所蒙愛嘅人，生活嘅方式就必須要合乎呢個身份，呢個身份係同世界嘅唔同。呢種新生活嘅特徵係滿有神嘅恩典，而神嘅恩典喺日常人際嘅關係裏邊，一個好明顯嘅表現就係饒恕。呢個第二點。第三點我哋睇，饒恕亦都係從心理學嘅角度去講。饒恕係保持心理健康嘅唯一方法。我哋呢個時代，我哋好強調嘅係心理健康，甚至係心靈健康。唔單止係心理，係心靈，因為人嘅心理同心靈係分唔開嘅，靈魂。人生嘅問題雖然多，而問題嘅成因亦都非常嘅複雜，但我哋知道有唔少嘅心理病、精神病、人際關係嘅糾紛、婚姻問題、親子關係疏離、兄弟姊妹不和、友誼破裂，甚至教會嘅問題，都係由唔肯饒恕所引起嘅。無論係唔饒恕人嘅，或者係不被人饒恕，喺心靈上都會受到一定嘅捆綁，因為唔饒恕會為魔鬼製造機會進入我哋人嘅心靈裏邊，去捆綁我哋嘅心靈。當魔鬼捆綁我哋嘅心靈嘅時候，就會搶走咗我哋可以享有神所賜嘅平安同埋喜樂。聖經好清楚指出，饒恕係對付魔鬼嘅詭計有效嘅方法之一。已故嘅神學家係一個倫理學家 Dr. Lewis Smith 路易士史密斯，佢有一句嘅名言，佢講得好好。佢話饒恕係釋放一個嘅囚犯，然後發現呢個囚犯竟然係你自己啊。To forgive is to set a prisoner free and discover that the prisoner was you。所以點解我話饒恕係首先係為自己做？我哋每一個當我哋受到傷害嘅時候，我哋其實好似坐緊監咁。咁嗰個監咧，嗰個監倉嗰個鎖匙咧，就唔係喺人嘅手裏邊，唔係喺嗰個得罪嘅人嘅手裏邊，喺邊個手上邊啊？係喺邊個手上邊啊？大聲啲，我聽唔到。自己饒恕就係呢一條鎖匙，當你開咗之後咧，你就可以行出嚟。所以如果唔饒恕嘅話咧，即係你將嗰條鎖匙抌咗佢。You lock yourself up and then throw the key away。有冇人咁做嘅？你鎖第二個你就會抌咗條鎖匙啫。你鎖自己你冇理由抌咗條鎖匙嘅啫，除非你係魔術師。唔會㗎，係咪？好精彩啊！阿 Lewis Smith 佢講呢句説話。而多項嘅研究顯示，近代有好多嘅研究，其中美國有一個好有名嘅研究基金會叫做譚寶頓基金會 （Templeton Trust）。佢提供咗好多嘅研究嘅經費。近年一個好流行嘅研究就係饒恕嘅研究 （Forgiveness Research）。而呢啲嘅研究都顯示，饒恕可以減少憤怒，
焦慮同埋抑鬱，並且增強一個人嘅自尊，並且對未來嘅盼望。我哋睇下有幾段嘅經文咧，同大家去溫習好重要。第一，呢我哋好熟悉，以弗所書4章26至到27節，我哋一齊讀好嘛？發怒卻不要犯罪，不可含怒到日落。你我成好讀到呢度嚇。發怒卻不要犯罪，含怒不可到日落。我諗有啲人咧讀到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就話得啦，而家我哋夏令時間、日照時間，咁係咪即係話咧到6月嘅時候咧，我可以嬲到11點半咧？大家知道夜晚黑而家我哋 Edmonton 係咁北咧，11點半先至係天黑，係咪啊？咁如果你上北極咧，你就可以嬲半年啊，起碼，因為不夜天啊嘛，係咪啊？嗱，如果你唔肯饒恕咧，你要捉刺塞咧，你就咁樣去解釋。嗱，各位弟兄姊妹，呢句説話唔係淨係有效於夏令時間，係有效24/7，一年四季。呢個意思即係話，其實我哋含怒唔好含怒咁耐，係咁嘅意思，唔係叫你真係數鐘，而家睇鐘11點半啦。如果你譬如嗰日如果我哋代當中有啲女士個丈夫唔聽話嘅，即係唔係好生性要佢幫手又唔幫手啊，咁結果仲要今晚埃拿打波啊，就跟住坐喺個 sofa 度打，即係撳住個 remote 睇下埃拿贏定輸。咁你咧就要又要洗碗啊，嗰啲仔又唔聽話又嘈啊，搞到你好煩。咁結果你就嬲啦，你唔開心，叫個老公幫手，老公都唔幫手。結果咧就由7點半開始。咁你話我仲有4個鐘頭我可以嬲，唔睬你。嗱，唔好咁樣去讀啊！我冇咁解釋，我講明唔係咁樣去解釋，所以你記住一樣嘢。當人受到傷害嘅時候，往往會感受到難過同埋生氣，呢啲都係正常嘅反應。正常嘅人係有呢啲反應。如果能夠及早饒恕嘅話，心靈就可以得到醫治同埋平安。如果唔係，呢啲嘅怒氣，我哋俾人得罪咗，我哋會發嬲。呢個係好自然嘅心理嘅防衛機轉，我哋叫做 defense mechanism。如果唔係咧，就會化為以弗所書第4章31節裏面所講嘅惡毒、烈怒、憤怒、嚷鬧，連同一切嘅惡意。而聖經裏邊，保羅話俾我哋知，上帝透過佢講俾我哋聽，教導我哋都應當從我哋嘅中間除掉。而心理學嘅理論指出，負面嘅情緒會累積化成一種叫做負能量，我哋都聽過呢個詞 negative energy， 造成人體身體嘅裏邊有害。而且當我哋有負能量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嘅本能係有發泄嘅需要，而報復係人常用嘅發泄嘅方法。但係報復係咪一種健康嘅發泄呢？嘅方法呢？有人咁樣講，佢話報復 revenge 係一個最無能嘅武器，因為以惡報惡係唔能夠解決問題。佢不但唔能夠使對方認識自己嘅錯，反而造成反效果，往往令到對方嘅態度更加嘅強硬，更加唔認識自己嘅錯。而報復係啟動咗我哋中國人有句説話講，叫做冤冤相報何時了嘅惡性循環，帶來不堪設想嘅後果。同時間，報復亦都將受害者嘅品德降到佢嘅敵人嘅層次。我哋有句説話講，一個人佢降格係咪啊？我哋嘅品格我哋要高尚。當你報復嘅時候，你將你自己係去降格，甚至比你嘅敵人更加低。唯有饒恕先能夠將人嘅德性去提升。箴言第19章11節佢講得好，寬恕人嘅過失就係自己嘅榮耀。18世紀英國詩人普頓 Alexander Pope 佢講咗一句好至理嘅名言，佢咁樣講，佢話犯錯係人嘅本性，寬恕卻係神性，個性係神嘅性情。英文佢咁講 ：To err is human, to forgive, divine。饒恕係將我哋提升到
神嘅層面。唔單止係咁，報復係人企圖去做神，去審判人，而係我哋個人係冇權柄咁樣做。羅馬書第12章第19節，佢嘅教導係好清楚。佢話：親愛嘅啊，你哋唔好為自己申冤，寧可讓給主嘅震怒，因為經上記着說：主說，申冤在我，我必報復，我必報應。饒恕係乜嘢？饒恕係承認神先係萬事嘅審判者，我哋係將審判嘅事留俾神。雖然饒恕係免除咗別人對我哋個人要負嘅責任，但係饒恕卻唔能夠免除嗰個加害施害者對神要負嘅責任。所以我好中意呢一句説話，英文一句説話，佢話：You let them off your hook，realizing that God does not let them off His hook。所以我哋有時覺得認為饒恕我哋便宜咗人，其實饒恕係便宜咗自己，對嗰個人嚟講冇免除到佢喺神嘅面前嗰個嘅責任。你交俾神去決定咯，你唔好自己做神。饒恕就係實踐羅馬書第12章第21節所教導嘅，不被惡所勝，反要以善去勝惡。呢個世界係以惡報惡，係咪啊？呢個世界係以善以惡報惡。你打我一錘，我打返你兩錘。你咁對我，我一樣咁對你，以牙還牙，以眼還眼。但係聖經教導我哋係要饒恕。不過講開呢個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呢個係舊約。呢個意思唔係叫你去報復，嗱嘅意思係話一個公義嘅原則就係話，如果嗰個人佢對你造成咁嘅傷害，你要以翻即係嗰個審判嘅原則，唔係由個人去決定，係由法庭、係由政府即係公開嘅公眾嘅呢一個嘅機構去審判，係以翻嗰個原則，唔好過度嘅懲罰，係咁嘅意思，唔係指個人可以咁樣做。聖經嘅教導都係饒恕，無論舊約同新約都係饒恕。或者有人咁講，佢話：陳牧師你放心啦，我唔會用行動報復，但係你記住一樣嘢，我會懷恨在心，永記仇怨。有仇不報非君子，父仇不共戴天。我哋會咁講噶嘛？我唔行動操練咪得咯，我唔睬你，我唔理你，呢個我唔做呢樣嘢。係咪呢？嗱，各位弟兄姊妹，呢種嘅心理唔單止冇解決到問題，而且會使到受害者不自覺嘅時常記起嗰個過犯，係一個已經受傷嘅心靈，再加一重自我嘅傷害。大家唔知有冇聽過一個字叫做第二次傷害？大家聽過一啲叫做第二次製作啦。但係心理上都有第二次傷害。你每一次你諗翻起嗰個人點樣對你唔好，你唔饒恕嘅時候，係咪再諗翻嘅時候，係咪再一次又係唔開心啊？唔開心係咪又係傷害自己啊？越諗越不忿，越諗越不忿，越諗下點報復。咁你諗下，你咪自己一路喺度 loop 咯，我哋叫 loop， 一路喺度打轉。嗰個人佢做咗一次嘅嘢傷害咗你，之後咧你就自己攞嗰啲嘢攞嚟傷害你自己，呢個叫第二次傷害，或者另外一個專業嘅字叫做繼發性嘅傷害 （secondary hurt）。嗰個係 primary hurt， 第一次你成日諗翻起，又唔瞓得，又唔食得，又唔邊度都唔想去。呢個唔係同嗰個人冇關嘅，係同你自己有關，因為你將你自己關咗入去。嗰個籠、嗰個囚、嗰個獄嗰度，你仲未開嗰條鎖匙，嗰條鎖匙喺你嘅手中。多年前有一部電影，有一本電視劇，好舊㗎啦，即係喺50年代。不過大家要睇呢一套嘅，你知道係一睇已經知道50年代。咁咧呢一套嘅劇集咧叫做係趣劇嚟嘅，叫做 Amos and Andy， 中文叫做阿摩斯同安迪，個電視節目。劇中裏邊咧有一位好身材高大嘅人，每一次見到主角安迪嘅時候，安迪喺度，但係嗰個高大人唔喺度，佢必定咧見親佢嘅時候，次次都用手去拍佢心口，嘭咁，嘭咁。
咁咧每一次咧，我唔知大家有冇啲習慣同人打招呼係拍人心口嘅。咁咧就你自己拍心口 OK， 你唔好拍人心口，了解？拍膊頭輕輕得下 OK 嚇。咁咧每一次咧令到呢個 Andy 咧，我諗可能係矮啲嗰個，即係覺得好嬲好煩啊！即係見親我都拍我心口，搞到我好唔舒服。咁終於有一次咧 ，Andy 就忍耐不住，就對佢好朋友 Amos 講啦：佢話我一定要對付佢。佢話我點對付佢啊？我會將一支嘅炸藥咧放喺我袋裏邊。如果下一次佢再拍我嘅時候咧，砰咁啊炸斷佢嘅雙手。你知道啲嘢趣劇咧就係咁講啊嘛，係咪啊？但係 Andy 唔知道一樣嘢，就係嗰枚炸藥一方面可以炸嗰個高大威猛嗰個人嘅手，但係亦都同時係炸死佢自己，係咪啊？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對別人嘅憎恨就好似呢一枚嘅炸藥，你擺喺個心，擺喺呢度，喺傷害別人嘅同時，亦都會摧毀我哋自己嘅心靈。唔單止係一拍兩散啊，一拍兩散都好，係即係直頭係即係全部同歸於盡。饒恕係摧毀自己生命嘅一個嘅罪，唔饒恕係一個罪。饒恕就係幫我哋解開呢樣嘢，解決咗呢樣嘢。因此饒恕係保持我哋心靈健康嘅唯一方法。因為我哋可以去接受啲心理治療啊、輔導嘅嘢。我自己本身係做心理治療輔導出身嘅，但係其實我睇翻聖經講呢個饒恕先至係一個最徹底、最好嘅方法。饒恕係讓神入到我哋心靈嘅深處，去撫摸我哋嘅創傷，使佢得到醫治。饒恕釋放咗受害者同埋加害者，使到佢哋兩方面都能夠脫離罪惡嘅捆綁，係有機會重新開始一個復和嘅關係。英文叫做 reconciliation。冇饒恕係冇復和。嗱，大家記住一樣嘢。饒恕係我哋單方面可以做嘅嘢，但係復和 reconciliation 係需要兩方面、雙方面。我哋可以饒恕未有復和，但係唔可能有復和而冇饒恕。我哋講咗好多理論，呢啲重要，聖經嘅道理、心理學嘅原則，喺大家嘅程序表嗰度夾咗一張好密麻麻嘅字。咁你話牧師啊，我都好想原諒、想饒恕，咁我點做呢？以下呢，就有一個12個步驟嚇。時間關係呢，我唔詳細同大家講。咁我就引用咗安德生 Neil Anderson 佢有本書多年前寫嘅，叫做《Victory Over the Darkness》。佢裏邊講一個好實用嘅饒恕嘅12個步驟。我只係簡略提一提啫。第一個，當我哋受到傷害嘅時候，我哋首先係去到神嘅面前，藉着禱告安靜到神嘅面前，然後將嗰個得罪我哋嘅人嘅名同埋我哋所受嘅傷害寫喺張紙上面。第一。第二，坦誠嘅面對我哋所受嘅傷害，我哋向神坦白承認我哋嘅感受，並且呢個做法係讓神滑入到我哋心靈嘅深處去撫摸、醫治我哋嘅創傷。第三，係確認十字架嘅救恩對我哋嘅重要性，乃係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背負一切嘅罪。仲有1個月就已經到受難節、復活節，呢個再一次提醒我哋應該點樣做。我哋使到我哋嘅罪先得到神嘅赦免，而神喺十字架上邊滅咗人間嘅冤仇。第四，喺意志上決定你會承擔別人嘅過錯，唔尋求報復。第五，下定決心現在就饒恕人，你唔好等。你話我等到我心情好啲我先做。嗱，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你心情唔會好嘅。你如果繼續你坐緊監，你心情唔會好嘅，係咪啊？有邊個坐監心情會好嘅？有冇啊？我唔知你有冇坐過監啊？我都冇坐過。不過我諗下，坐監你嘅心情都唔會好啦。嚇，你唔會有一個
即係 holiday 坐入去監房嗰度試，除非你係做嗰啲咩研究嘅人啫。唔好等到心情都好，你現在就要做 now。第六，將以上嘅事所寫嘅嘢向神祈禱，你同神講：神啊，我饒恕咗某某人，因為某某事得罪我。呢個係意志嘅決定嘅禱告。然後你做完呢個禱告之後，你毀滅所寫嘅字條，你唔需要留嗰個做紀念品啊！你毀滅咗佢，消滅咗佢，你點毀滅都得啦啊！你燒咗佢又得，點樣都好。你記住一樣嘢，當你做咗呢個禱告，你係開始得到自由。開始，你亦都唔需要同其他人講嘅。你唔需要一定要同牧師去分享。如果你可以，你想嘅，我牧師會聽，李傳道會聽。但係咧，你唔需要同人哋講，你冇義務、冇責任，你要同我哋交代，冇嘅。仲有，唔好期望你嘅饒恕一定會為嗰個傷害你嘅人造成佢嘅改變。你話我饒恕咗，你仲係咁一次好咯，仲係咁。嗱，我俾你三次3打出局。聖經話饒恕人7次7次，大家記得饒恕。有一次彼得嚟問耶穌，佢話我饒恕人幾多次咧？咁彼得話我7次夠未咧？咁已經好，佢覺得佢好夠啦。耶穌話唔係7次，係70個7次，都唔係49次，即係無限度。嗱，我哋唔好期望人嘅改變，因為甚至可能佢都唔知，但係你饒恕咗佢。饒恕亦都唔一定會恢復我哋同人正常嘅關係，因為呢個就係個復和。我頭先講係要雙方面要傾翻嘅，所以係你先做咗先，同埋你嘗試去諒解嗰啲已經你饒恕咗嘅人，因為得罪你嗰個本身佢都可能係一個受害者。大家都聽過喺近代香港又好、加拿大又好、北美洲又好，有啲叫家庭暴力。家庭暴力嗰啲施暴者嘅人，通常係男人丈夫，佢本身往往研究顯示，佢哋自己本身都喺佢嘅原生家庭裏邊，佢哋係受到虐待，所以喺一個惡性循環裏邊，佢哋走唔出嚟。所以嘗試去諒解佢。我哋上一代，即係我哋呢一代嘅人，我哋有上一代啦嚇，你哋都有上一代，每一個都有上一代。咁我諗我哋好多人咧，好似我呢個年紀嘅人咧，60、70歲嘅人咧，我哋嘅父母好多咧教仔女係點樣教法咧？一係就鬧，一係就打，係咪？係咪啊？佢唔會同你講我學咗啲親子藝術，冇噶，嗰個年代邊係有啫？係我哋嗰個年代開始先講。咁上一代唔係鬧就係打，點解啊？因為佢哋再上一代又係咁教啊嘛。佢冇咩親子班啊，冇喺恩福嗰度上過呢啲咁嘅咩講座，冇嘅。佢係識咁樣教，佢咪咁教咯。佢父母咁打佢，佢就聽啦。咁佢咪又咁打教咯。所以其實佢哋都係有佢哋嘅限制。我話俾大家聽，我細個係好曳嘅，你唔可以相信。通常咧，好多做牧師細個都係好曳嘅嚇，所以你哋做父母，如果有啲仔好細個好曳，唔好絕望，唔好放棄，繼續為佢禱告，帶佢翻教會嚇，有希望嘅。我細個真係好曳，你唔信。咁咧，所以我係三子弟裏邊，我有個家姐，有個細佬，我係最曳喎，成日都係俾我父母打嘅。而家都大個諗翻起，當時打真係唔好受咯。有邊個中意俾父母打嘅啫？唔係咩？但係而家諗翻起，真係話我父母其實冇讀幾多書，佢識咁樣教到我唔會壞，咁已經好好啦。咁當然後來信埋耶穌就更加好啦。呢個係我生命嘅改變，生命不再一樣。所以到我大啲嘅時候，其實我冇怪過我父母，我又冇咩創傷啊，又要見心理醫生冇。我哋年代更加冇啦。我明白我父母其實佢已經盡咗佢嘅能力去教我，佢上一代嘅仲緊要，所以我哋從諒解嗰啲受害者。第10，可以期望我哋嘅饒恕會為自己帶嚟積極嘅果效，你會自由。第11，預備去承擔喺傷害裏邊你自己要負嘅責任，如果可以嘅話，盡早同人哋和好。第12，
為神俾你學習嘅功課去感恩，特別係喺呢一個嘅經歷裏邊帶嚟嘅成長去感恩。我哋曾經饒恕過人，我哋自己嘅生命係有成長，我哋自由咗，我哋成熟咗，我哋睇嘢係有唔同咗。呢個係一種好重要嘅祝福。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期間，有一個荷蘭嘅基督徒，我相信好多人聽過佢或者睇過佢嘅書，叫做 Corrie ten Boom， 中文譯做彭柯麗。佢一家因為藏匿保護猶太人，而最後係被納粹去逮捕。彭柯麗同佢嘅家姐 Patsy 被送入去德國拉文斯布呂克 Ravensbrück 呢一個嘅納粹嘅集中營。喺呢個集中營嘅裏邊，彭柯麗佢受盡好多嘅折磨苦楚。佢目擊佢嘅姐姐同埋好多嘅親人、朋友、同胞喺嗰度死去。1947年，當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嘅時候，彭柯麗有機會係重獲自由，並且佢去德國傳福音。喺一次喺德國慕尼黑舉行嘅福音嘅聚會裏邊，彭柯麗佢講到神嘅饒恕。喺呢個聚會之後，當參加者一路路散去嘅時候，佢睇到一張熟悉嘅面孔。原來呢一個人就係集中營裏邊最殘酷嘅警衛之一。喺嗰一刻，當佢睇到呢個人嘅時候，好多痛苦嘅回憶湧上佢嘅心頭。佢睇到呢個人就行上嚟，同佢行上嚟，滿臉笑容，伸出佢嘅手同佢講。佢話：彭女士，你講得真係好，能夠知道神已經洗清咗我所有嘅罪孽，係一件幾咁美好嘅事。佢伸出手來，好想去握彭柯麗嘅手。但係彭柯麗佢諗起種種嘅記憶，佢點樣能夠饒恕佢？彭柯麗仍然將佢嘅手放喺身邊，佢喐唔到。彭柯麗努力嘅微笑，佢好想努力嘅舉起手，但係覺得佢做唔到，佢冇乜嘢嘅感覺。於是彭柯麗喺心裏邊默默嘅祈禱，佢話：主耶穌啊，我冇辦法原諒佢，請你原諒我，亦都幫助我能夠原諒佢。於是彭柯麗最後鼓起勇氣，盡佢最大嘅努力，好機械式嘅，好勉強嘅伸出佢嘅手，握住咗嗰個人嘅手。當佢握住佢嘅手嘅時候，不可思議嘅事發生咗，一股電流好似從彭柯麗嘅膊頭傳到佢嘅手臂，然後傳到佢嘅手，而彭柯麗嘅心裏邊亦都湧現出對呢一個陌生人嘅愛。呢種愛嘅重量係令佢冇辦法能夠承受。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彭柯麗握住呢一個人嘅手。一個係前警衛，一個係前囚犯。彭柯麗喺佢書裏面咁樣寫，佢話：因此我發現醫治世界實在係取決於神嘅仁慈，而唔係我哋嘅饒恕或者良善。當主耶穌吩咐我哋要愛我哋嘅敵人嘅時候，佢除咗命令我哋之外，佢亦都賜俾我哋愛嘅本身。Love itself。各位弟兄姊妹，饒恕唔係靠我哋人性裏邊能夠做到，我哋做唔到嘅。但係醫治世界係取決於神嘅愛嘅饒恕，唔係我哋嘅良善，我哋嘅功德。而當主耶穌吩咐我哋要愛我哋仇敵嘅同時，佢除咗俾我哋有命令之外，
佢亦都俾我哋有愛、有能力去饒恕。個關鍵係在乎我哋願唔願意同耶穌基督講 Yes， 我願意饒恕。求主幫助我哋。主禱文呢一句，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別人的債。呢個就係神俾我哋醫治我哋人生創傷最佳嘅良藥。你願唔願意？我哋一齊禱告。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俾我哋有好美好嘅教導。我哋感謝你，因為我哋不配，我哋本來係罪人，我哋活喺你嘅震怒嘅裏邊。但你竟然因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所造成嘅救恩，為我哋所承受嘅刑罰，去饒恕咗我哋，免咗我哋嘅罪債。天父，我哋實在感謝你。我哋不配呢個完全係你嘅恩典，你嘅愛。天父，今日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人，我哋嘅生命裏邊經歷咗啲乜嘢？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邊都曾經係經歷過多多少少嘅傷害。所以天父，求你今日提醒我哋，教導我哋，俾我哋耶穌基督嘅愛，俾我哋有能力，我哋去饒恕嗰啲得罪咗我哋嘅人，好讓我哋嘅心靈能夠重獲自由，重得到平安、喜樂、盼望，叫我哋能夠喺呢一個充滿咗罪惡、充滿咗暴力嘅社會裏邊，能夠作你愛同埋和平嘅使者。天父，我哋咁樣去懇求，係奉靠你愛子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